唔發酵、半發酵、全發酵。係冇錯啦，核突哇，全部紅嘅啊，即係未熟啊，嚇，唔緊要啦，唔緊要你食啦。煮多一陣啦。日月同輝茶香牛肉丸嗰條，歡迎大家嚟到590間廚房，我係阿300間，我係200間，呢條係咁啊，整個特色菜你試下，有特色菜，係冇嘅，呢個冇加生果啊嘛。呢個冇。哦，OK，呢個走啦，冇加生果冇呢份嘅。嗱，今日整個非常之有特色嘅茶香牛肉丸嗰條你有冇聽錯？牛丸我聽過，嗰條聽過，茶聽過，夾埋未聽過。就未聽過啊？你一定要試下呢個。邊度特色嚟嘅？呢度係 AI 特色，我諮詢咗呢個著名 AI，佢教我用呢個茶香去解膩呢個牛肉丸嘅油膩。個 IQ 已經唔夠創新，就追求下 AI 啦，係咪？借一啲高科技啊嘛，我哋都試下跟進時代，或者享受下呢個高科技嘅福利。你係呢個300斤嘅小白鼠，你估下 AI 教你做呢樣嘢，佢自己試未試過咧？佢應該未試過嘅。不過講到似層層，講到話又茶香又點樣又如何又這麼那樣，搞到我種衝動你想挑戰一下。但係你個衝動唔可以建立喺我嘅痛苦啊！唔係，可能好好食咧。我哋有一個蜜蘭香茶葉，單叢茶蜜蘭香。咩單叢同烏龍啊，同嗰啲紅茶有咩區別？茶咧一共係分3大種類，咁係工藝，有啲係唔發酵嘅，嗰叫綠茶就唔發酵嘅。Green tea 係 green tea 係啦，跟住烏龍茶咧就半發酵嘅。烏龍 tea 係紅茶咧就係全發酵嘅。唔發酵、半發酵、全發酵。係冇錯啦，核突呢個咧就係著名嘅牛骨湯。咁呢個果條、香芹同埋薑絲牛肉丸啫。咁你諗住整一個奇怪啲嘅，唔係另類啲嘅形狀俾你試下。將啲水咧燒到咧隻手落去差唔多，隻手落去差唔多熟。係冇錯啦，即係差唔多大概60度到啦。我哋第一步咧先整個牛肉餅先，用呢個著名嘅呢個豬腳圈嘅模具嚟整呢個牛肉餅。萬安杜卡扣。冇錯啦，整啲靚嘅花生油落去，就係切牛肉丸嗰啲漿啦嚇。好啦，我一浸落去啲溫水度啊。呢個就係專門整俾阿300間食嘅紅桃果形狀嘅牛肉即係果，你食過未啊？未啊。先由後邊開始，再推到前面，識㗎呢個講笑。都話咗你啦，屎忽向南嘅你。知唔知啊？北冷啊。係啦。嗱，得喎。呢個形狀係好要啊嚇。好啦，浸落先。哇！真係睇人哋擠丸仔咧係一個享受嚟嘅。咁你睇你擠丸仔咧係一個折磨嚟嘅。哇！咁大粒，能脱啲啦已經。哦，得嘅，脱咗冇啦。呢個豬腳圈牛肉丸，呢個紅桃果牛肉丸，同埋呢啲正宗牛肉丸，慢慢煮啦，慢慢浸佢，一煮睇我驚佢爆出嚟。慢慢浸佢，慢慢探佢。將啲牛丸咧撈過嚟先，係嘛？浸住先啦，浸熟佢。即係你個茶蛋係直接加入去咧，定係話？係同啲牛骨湯一齊撞出嚟嘅。好啦，我哋沖定七冧茶先嚇。喂，一沖燒，二沖血，三沖蛋白質唔得。其實要一半茶一半牛肉湯，一睇咧茶色係咪好靚？係啊。飲杯。食咧。等佢滾咗，攞啲果條就食得噶啦。OK。哇，嚟啖。好 Q 頭，你試下先。多謝哥哥。冇講啲閪嘢。啱好啊。趁啲水滾嘅時候咧，就焯一焯個果條攤一攤它。撞喺啲茶嗰度，放啲茶入邊。呢個名叫做日月同輝，呢個月亮，呢個太陽。哇！最緊要一步嚟噶，牛肉湯你唔加啲魚露落去唔好食噶嘛。嗱，睇得撞啲，加啲魚露落去，撞啲湯落去。你上一世我估計應該都係一罐魚露嘅啫。幾粒薑絲啊，幾粒葱花，加啲靈魂落去，蒜頭油，日月同輝茶香牛肉丸嗰條。你試飲啖湯先，夠唔夠味啊？使唔使加啲魚露啊？唔使啦，多謝晒。唔係，啱好，但係講句真，好食啊，好飲啊嘛！我試下，冇你份。哇！蜜蘭香加呢個牛骨湯係咩風味？我都想試下。喂，好食喎！淡淡嘅茶香味，係啊，真係可以借呢個，真係可以試下，係 OK 嘅。哇，好味！
哇，真係啲軟好脆。哇，對嗱，原來 AI 係冇信號嘅，原來 AI 嗰啲嘢都係得食嘅。係，我哋試下呢個月亮。哇，全部紅嘅。啊，即係未熟啊。係。唔緊要啦，唔緊要你食啦，煮多陣啦。啖湯好飲先係最緊要啊嘛。啱啊。係啊。你講咩都啱啊。你個湯係咪事實係真係好飲先？湯係真係好飲。啊，食到薯薯碎碎咧，兄啊，知道好好味啦。真係睇真黑黑地，啊，好閪核突。啊，飲起真係好閪好飲。啊，茶葉加牛骨湯加魚露，原來係好好飲嘅。啊，食到薯薯碎碎，啊，好說到講不出話。好，多謝大家收睇觀看，啊，記得點讚加關注，拜拜，拜拜。